好，咁咧我準備咗咧兩個膠樽，呢隻咧就厚啲嘅膠樽嚟嘅，呢個就薄啲嘅膠樽。咁咧首先咧就要將呢個嘢咧攞個鉗咧剪咗出嚟先，咁一夾就得㗎啦。咁咧就因為咧呢一個透明嘅膠樽咧個質地咧係1號塑膠 PET，呢一嚿嘢咧就2號塑膠HDPE 嚟嘅，所以要分開佢啦。跟住呢個都係啦，呢個就係咁樣剪夾開佢啦。咁咧我哋平時咧出邊咧嗰啲機咧，咪都係將佢壓縮咗撳扁佢嘅。咁咧我就嘗試下用呢個咧榨蔗汁嘅機咧，睇下佢可唔可以將佢壓扁咯。好啦，佢得啦，跟住我哋而家試下紫色呢隻先。都麻麻地嘅喎，因為咧佢太平面啦，你知唔知啊？係爭些少。我熄咗部機佢先啊，因為咧佢呢個位咧出邊咧嗰部壓膠嗰部機咧，佢有啲瓦㗎，佢呢一隻咧係滑㗎。所以咧，佢食唔住啲膠，拉唔到向前咯。請問大家有冇認識可以改裝呢啲轆嘅機器師傅或者啲大學生識得去改裝？工程系嘅大學生識得改裝呢啲轆咧？我想帶部機去咧改裝呢個同埋呢個部件，等咧可以咧喺一個細啲嘅範圍裏邊都可以將啲膠樽咧壓扁咗去收藏，跟住咧一次過先運輸咁咯。係啊，唔該晒，拜拜。